死啦！嗰下仲有半個鐘嚟攞貨啦，仲差最後釘裝啊，點算啊？紅姐，你做緊咩啊？我專登拎一盒急凍榴蓮嚟探你噶。奶都奶啦，你試下啦，你唔食啲嘢點得㗎？試下啦，你好臭呀！你好奶都奶啦，好臭！真係好好食㗎。我幫你叫外賣啦，上識食堂嘅 sushi-market.com 度落單，最快即日就有貨，有齊晒你最中意食嘅日本宮崎和牛、綠澳牛、韓國最頂級嘅一家家韓牛，仲有即食生蠔添啊！每日飛機翻貨嘅生果啊，真係咩都有㗎。係，你嗱聲幫我落半打和牛，我今晚去打邊爐啊！啊，你幫我落單先啊，我趕住做嘢。哇，好臭！喂，紅姐，叫你成日坐，幫你整兩嘢啊！喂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好痛！不行啊！不行啊！好痛！等我呢個經絡達人用生命能量儀幫你疏通經絡，包你一定爽啊！哇，又真係幾爽喎！哇，唔得，可以趕工啊，遲啲先講。紅姐，咦，我人都喺度啊！喂，咁就啱啦。我帶咗 All Life 嘅機，踩半個鐘頭，等於跑步2個鐘頭啊！啱晒你嗰啲唔做運動嘅人啦。喂，我真係唔得閒啊！呢部腳機好正啊，有專利嘅 PEMF。如果你有腳痛同埋靜脈曲張問題，就啱晒啦，一定幫到你。咁就雙管齊下啦！好痛，好痛！即係佢熱熱地都幾舒服嘅，但係我真係唔得閒啦，去做嘢啊！哇！你哋都要做咩啊？又按摩又按腳咁。紅姐啊，平時叫你留意身體健康噶啦，處理好醫療危疾保障未㗎？我真係忙緊啊，大姐。健康保障最緊要啊！人冇事先可以做世界冠軍噶嘛。嗱，而家就同你登記個危疾嘅保障，賠足7次咁多，就算冇病冇痛，都有利息嘅增長，真係一買即贏啊！搞掂。哇！真係咁快就搞掂嘅？咦，紅姐，乜你瘦咗咁多嘅？我特登帶咗支 XO 醬俾你試下噶，等你加到啲飯菜度有翻啲胃口喎。都話唔得閒，唔得閒都要食嘢噶，我留咗個好好味嘅 XO 醬俾你啊！呢排咧好多朋友都揾我訂盤菜啊，我特登留咗個俾你噶，裏邊有你最中意食嘅鮑魚啦、冬菇啦、海參啦、金蠔啦，仲有蝦添啊，包你好味到停唔到口。我真係有個心啊呢個。係啊。紅姐，我喺深圳過嚟探你啊！聽啲 buddy 講咧，你最近面青青，我同你打支細胞針，包你成個人醒晒噶。嗰啲細胞好健康啊，唔使打針啊。我啲勁嘢嚟噶，做你呢行咧，一定要提升免疫力，打針 NK 免疫細胞，百毒不侵啊！哇，咁多人嘅你哋，哇，紅姐你個妝溶晒啦！都話真係唔得閒喎。哇，紅姐你個妝溶晒啊！等我而家專業化妝先，幫你補妝先。哇！點解大家都喺晒度嘅？我呢個 party room 場地係咪好方便嚟探紅姐呢？又有 K 場裝修又靚，最適合多人活動㗎啦！我仲有第2個場地喺九龍灣同荔枝角，下次再過嚟我嗰度玩啦！好啊，下次再嚟。啊！大家冷靜啲先，我仲3分鐘就交貨啦，你全部同我出去。喂，紅姐，嗰幾件衫你搞掂咗啦？仲加熱㗎，你俾多3分鐘我啦。唉，終於都搞掂。我呢本嘢真係好得意，好有黑喎。全部記分，但你的心要開。